優美嘅環境，係見到流晒海水啊！又係沙頭角啊！消防哥打卡。啊，消防哥從未救過火啊！沙頭角，沙頭角從唔會火燭嘅，所以入到呢度做咧就最正啊！做消防員。人啊要重蹈覆轍嘅，上次食咗有呢個歲月味道，今次晒係咪有歲月嘅味道啊？識喎個拼音。中英街。嗰個路牌咧有幾廿年嘅，呢個就新嘅，唔同啊！以前係有冇100年啊個路牌英文唔同。 ？100年前嘅路牌係嘛？以前係右先寫過㗎係嘛？街車坪，因為坪車街。就正式車坪街，就係卡。呢個係車，呢個係譯音嘅。哦係喎，呢啲英文唔同嘅喎。係唔同㗎。啊，我都冇留意。俾你點醒添。嗰年入嚟咧，要啲鋪頭幫你。即係以前呢度係火車站啊嘛，咁咪叫做車坪咧。沙頭角貓最出名啦。沙頭角冇貓，所以整啲假貓，淨係得狗嘅啫。嗱，沙頭角咧就冇貓嘅，呢啲貓咧就借翻嚟擺下喺度。老虎嚟，水晶機隻有。啊，呢得意啊呢只。車底貓。有兩隻貓啊！哇！啲移植㗎嘛呢啲。移植嘅呢啲。琴晚繁殖嘅。啊，外來種啊呢啲移植㗎。頭粒齊啊，走晒啊！有隻細隻嗰度。走晒。只係爭火車嚟㗎。假到屎啊！都唔細緻啊啲嘢。唔鬼似啊！粗枝大葉。望望下好似假咁啊！假嘅。因為佢呢個係咩叫九廣鐵路啊嘛？即係九啊，即係英國人啊嘛。咁你大陸冇保存，大陸都揾唔到，咁佢唯有復原都係1比1整部假嘅。咪大陸大把啦，上次睇係嘛？上面嗰度，大陸嗰啲舊火車頭。係咯，望望下好似手錶處啦。都算係咁話啦。去大埔嗰個博物館。你上次你中意睇火車頭啊？去上次我去嗰度啦，大陸嗰度啊。我哋坐火車俾人買。單程啊！誒，嗰兩蚊就發達啦！兩蚊發達啊！係啊！哇，40蚊，拍得我啊！係咯，好好服務咧，而家係。仲抵過大陸啊！40蚊啊，係嘛？梗係好好服務啊！我哋2蚊咋？俾成40蚊，架船真係好定喎。我係冇浪啫，因為係俾40蚊啫。2蚊嗰啲就冇。俾個手勢喂，大佬。有包數喎，原來抽佣係嘛？要包數。啊，右手邊香港啊！左手邊唔使講啦，都話香港係繁華之地㗎啦。好，登陸一小步，行一大步。有博物館喺度。博物館啊，啱我頭。有啊，睇下。啱我啲文青喎。寫住嘅。真係有喎。啱我啲文青啊，睇下我呢啲文青啊。嗱，呢條樓梯咧10幾級㗎嚇，小心啲嚇。咁我哋行過去啦。誒，今日唔開啊！今日唔開啊！今日開啊！今日唔係初一咩？今日呢個係農曆，
新年得唔農曆啊講講，你冇玩嘢。唔入得㗎嘛？有得隨便。我入嚟啦。你哋係啱啱嗰間係咪街道？係街道。好，唔該。佢哋啱好似係遲咗架船。哦，係啊，隨便參觀嗰個。咁大隻蝌蚪喎呢度，我未見過。呢個鯨鯊啊！大種蝌蚪啊！哇！有鴨洲隊啊原來，咁多壯丁啊嗰陣時，五幾年。而家啲壯丁出晒去，家陣咦咩？嗰陣時10幾歲，而家都80幾9歲㗎咯。70年前啊，啊？仲健在嘛？現在你都唔夠佢爬。誒有教會冇牧師嘅，得紮僆仔嘅啫，冇事啊！福音咧就傳到嚟呢個島度。我就係睇到得啲冇牧師冇成咁樣得教會咧，係小朋友咁樣，牧啊師都有嘅。長豬啊！唱住嘅。長豬啊！真嘅即係假都有啦，有真有假有對比啊嘛。假嘅喺邊咧？啊！啲村姑幾後生，啲村姑，啲村姑幾後生。咁啊，戴翻個墨鏡先啦。而家上咗個島咧，行嚟去咧，睬我哋咧，都見唔到10個人。嗰個生竹打冧咗啊！咦？呢個唔知咩遺址啊？應該係俾舊公廁遺址喂，吹冧咗係嘛？舊公廁遺址啊！嗱，臨時設喺嗰度。係啦，真係舊公廁遺址。喂，真係喎！咦？頭先屙咗，所以啊真係冇事，一滴都冇。踎低影張相咯，喂！冇啊！踎低影張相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天然，哇！正呢度屋。你踎喺度，影張相先。鴨頸啊！咩做咩斬咗嘅喎？即係瓜柴鴨嚟呢隻。喺風水學嚟講咧，就唔係幾老禮啊。不過喺地質學嚟講咧，幾有價值啊！鴨頭啊，打卡片喎，打卡。行近都唔似鴨啊，遠睇似啲似，因為太大。拍張相先。我哋登陸鴨頭。呢個鴨嘴。啊！鴨嘴。呢度啊可以最大承重量好似5個人嘅啫喎，1、2、3、4，冇啊！最多係容5個。10個都冇。唔好多嗰個啊！呢度啊。多一個唔得。聽我講啊！聽我講啊！唔得㗎啦。後果自負又。幫落口啊！你真係幫落口啊！哇！呢條鴨屎忽啦係嘛？埋去聞下先啊！聞下個屎忽啦先。鴨風味啊！哇！真係嘅，成個島都係咁樣造型嘅。聞過啦，不可言喻。以前居民出入交通就係靠呢度㗎啦。一到16歲咧就考翻個牌㗎啦，唔係冇人揸出啊嘛，係嘛？佢哋共享嘅，就唔係話邊一架咧屬於邊一個嘅，即係你揸出去揸翻入嚟，揸翻出去揸翻入嚟。呢啲叫共享直升機，不過而家改咗搭船，就冇呢味嘢㗎啦。唔使驚啊，喺度攤都得㗎啦，我哋喺度攤。
我攤都得㗎啦。啊，翻嚟啦，一個圈啊！冇晒喺度，冇遮冇掩喎。有機會咧，我就唔係好肯定啦，係有可能咧，就係接咗最遠咧合作上嚟嗰個咧，有機會係藍蛇尖咯。最遠係啦，唔好最尖嗰個係啦，都係咁啦，冇乜嘢，冇咩感覺上到嚟。夠尖夠難行，我難嗰條翁係啦，條翁300幾米啫，好輕嘅。嚟過算啦，呢度都係咁啦，冇乜嘢，可以翻來啦。落下圖嚟，自己嚟。即刻精神晒。鴨洲日產，鴨洲咖啡。係啊，帶隊係咪邊度？鴨屎咖啡。鴨屎咖啡，鴨屎陽光沙灘個靚景，鴨屎咖啡。即係食個景啫嘛，呢度係咪？呢種係咪就係愛情嘅味道？嗱，我哋玩完翻上船啦，避開啲人潮。沙頭角㗎嘛？人潮湧去。沙頭角。我哋行過去睇啊！你去睇，我睇。啊，馬叔姐。歡迎光臨州。又考過嚟呢度，都係冇過嚟啊！嗱，吉澳咧就好耐歷史㗎啦，喺二疊紀嗰陣時咧就已經有足跡㗎啦。咁而家經過咁多年，咁啊發展成變咗咁嘅樣啦嚇。嗰啲姓李啊、姓高啊，咁啊落地生根啊喺度。好。呢度就係啦。哇！呢間咩廟啊？三聖宮啊，犀利啊！打招呼先啦。係。大街條街有幾大啊？大街咁大條街。你客家人唔啱咯。佢唔識聽，佢圍頭話好正，係啊圍頭。絕晒種㗎咯圍頭話。佢咪仲係咯，再種嚟佢都係。係喎，開團咁5月去邊啊？嚇？你話去咩啊嘛？西江啊，去梧州啊嘛。梧州係嘛？屌，唔係西江咩？梧州咪踩到西江啊？唔係。係啊，西江咪即係梧州，梧州咪叫西江咯。係咯。梧州係西江嘛？係咯。梧州啊嘛。你又西江係嘛？你又冇啦啦又曬一個。 1、2、3，哦，你又西江係嘛？因為你日數。哦，咁得啦，咁啊西江啦。係咯，你無啦啦又整多個上海，咁啊好橫牛喎，喺開2個團。冇㗎，呢啲叫做俾你機餐 B 餐啫嘛。喂，有得揀你唔揀，好喎，你冇得揀係嘛？我揀咗啦。啊？你揀邊度啊？我舉咗啦。你揀近近地。係啊，因為你日數問題啊嘛。同埋價錢問題咯，起碼貴1倍。你去上海玩，唔係，淨係高鐵都貴啦。咪啦，你高鐵來回2000啊！幾人啊？如果你去梧州，我諗你都係2000嘅成個過程。哇！你支炮喎，咁啊買飛㗎咯喎！水月宮應該係觀世音菩薩啦。係啊，啱啊，估啱咗。不過都好過大埔啦，大埔郊。鏡花水月啊嘛，人生可以玩嘛，同你講。珠海嗰度有啊，但係整個街。我挺你啊！石級走去停360咁望一望，翻落嚟就咁嘅節目㗎啦。所以去呢啲地方有心理準備啊！準備啊！中茶喎。嗰度啊？唉，可以去台灣。慕名而來啊！係啊，台灣好啊。
就呢個啊？就呢個影啊！沙井定係古井啊？拎開佢咯，崩開佢咯，哦或者都同佢冚翻。有蝌蚪啊！哦，沙井啊！頭先佢話沖茶飲過呢度啲水。嚇！沖茶睇唔到個牌。哇！喂，井冇嚟咁矮嗰邊，冇理由喎，沙井嚟㗎嘛？呢個內游水都得喎。又喺個路中間。呢個應該得㗎，呢個應該得。係咯，封實晒咁真係。啱台。驚危險，驚人跌落去啊！應該圍住佢係啱啊嘛。係整啲欄杆咁樣。啊，養翻啲金錢龜啊！你唔係咁啊，而家整啊，定係嗰個啊？嗰個又係喎，嗰個啊。呢個影啲好啲。嗰個古啲，嗰個古啲係嘛？哦，嗰個古啲係嗰個。一個唔夠用啊嘛，第三跑啊嘛，呢個條咁解係嘛？哦，呢個金田啲，呢個金田啊，呢個。啊，呢個有魚啊，呢個有魚。嗰個都係六角啊！呢度影得呢個。呢個影得，嗰個都係六角啊！女仔啊！係啊！嗱，點解？唉，猜輸嗰個入去啊！好啊！啊，猜輸咗個落去，猜你哋猜，我做公證。啊，1、2、3，我做公證。睇古證佢哋冇嘅。今次冇遊戲玩啊！咪咯，咪玩遊戲咯。我做公證啊，你哋猜啊。撈金魚啊！今次玩。有意思。啊，幼稚園啊？幼稚園。係啊。民宿啊，今晚住呢度啊。幾有藝術氣息啊！我呢隻真嘅喎，呢隻真嘅呢隻。哇！呢隻狗，呢隻貓嚟㗎。唔係翻頭先嗰度個艇㗎係嘛？喺吉澳嚟講，呢度係最難路段啦。吉澳3頂攻晒我哋，啊！恭喜大家！恭喜大家一齊咯！啊！先靚過嗰個艇喎。啊！嗰個唔係啊，嗰個唔係㗎。啊！恭喜大家！啊！攞磁石貼紀念品啊！有冇吸引先？啊！有啊有啊！有冇印先？有啊！吸引，一頂一個印。哦！我呢度靚啲，呢度靚啲，呢度景靚啲。呢個靚過隻個艇。啊！嗰個景真係冇乜嚟睇。你又玩緊佢？嗰個個沙丘喎，覺得幾靚啊！大個僆仔。啊！幾靚？俾阿婆呃咗去啫。交棚頂。飛到南咁遠，哇！又喺嗰度犀利。交處不勝棚。哇！冇艇嘅喂。冇有高棚個棚咧？頂有個墳場啊嘛，嗰度附近。高棚個棚咧？棚咧？俾拆咗風吹。有山竹拆咗啊？風吹係山竹拆。有山竹拆咗個棚。山竹拆咗。昔日的梯田冇啦，唔見晒啦痕跡啦。梯田冇咗啦。啲梯田嘅痕跡冇晒啦。到啊，咁近。啊！梯田冇咗咯。哦，種花生嘅啫，應該係嗰度喎。冇晒啦，冇晒啦，冇晒，一啲痕跡都冇啦。大道嗰度咩啊嘛？豬欄嚟㗎嘛？學校，去小學。哇！冇分小學、中學㗎，就即係叫學校㗎啫。老師咧，有冇老師喺度？你做住先啊！冇老師啊！我要老師啊！我要老師。嗰邊嚟嘅。個小麗老師啊。啊，係啊！我要老師。小麗老師邊度？啊！哇！喺同邊？掛住老師啊！而家叫木村老師。哎呀！唉，中晒招啊你！哎呀！掛住睇下小麗掛住揾老師。哦。木村老師。有咩科喺度？喺呢度都未偷晒。有咩科咧？搞咩科？係啊，去槍嗰啲掹聲。化學科。個學校門喺邊度？門口。邊邊？後邊啊，後邊啊。冇路㗎。後邊啊。唔係條路或者塌咗啫，圍封咗。條路塌咗。哇！好深喎。有幾深啊？好深啊！愛因斯坦咁深啊？打水啊！打水。哇！呢個翻唔到上嚟喎。呢度落去上唔到嚟㗎。唔好滯，唔好滯。呢個上唔到嚟。加滯減滯，唔好滯。翻返去啦。唔好，你搞屋企人啲嘢啊！呢度有個泵嚟嘅。咪我要透氣啊嘛，要打開。呢個泵係分叉啦。邊度走上嚟啊嘛？哦，玩完啦嘛，還原到啦嘛。係啦，呢度咁高島，咁你冇乜嘢。哦，啱啱好，點食嘢啫？啱啱好行去碼頭。